大家好，我係東東雲吞麵。今次我想同大家傾下心肺復甦法。當有人暈倒嘅時候，並且冇呼吸同脈搏，我哋好多時都會使用心肺復甦法，直到救護車到達。學習呢啲簡單嘅救人技能，就好似學習 ABC 咁簡單。跟住多睇 ABCD 嚟學習急救啦。D 代表危險，先仔細睇睇四周，係接近患者前，要確保呢個區域對你自己同其他人嚟講係安全嘅。R 代表回應，輕輕拍一拍佢哋嘅膊頭，睇下佢哋有冇反應。先生，你有冇事啊？如果冇回應，你就需要。S 代表呼救，叫身邊嘅人嚟幫手，叫救護車攞 AED 機之後返嚟幫手。A 代表氣道，好似咁樣輕輕地將頭向後傾斜提高嚟打開氣道。B 代表呼吸，睇下聽下感覺正常呼吸嘅跡象，睇下胸部有冇起伏，聽下有冇正常嘅呼吸聲，試下貼住面去感受一下有冇呼吸，咁樣做大約維持10秒。如果冇呼吸嘅跡象同埋感覺唔到有脈搏，我哋就需要開始心肺復甦法。首先確定救護車已經喺路上，如果你有人陪住你，叫佢哋幫手打電話，將手機自置 speaker 模式，等我哋可以同救護員作通訊之用。C 代表循環啦，循環意味住血液喺身體周圍流動。當心臟停止跳動啦，我哋就需要透過快速用力咁按壓胸部嚟進行急救。將隻手放喺人嘅胸部中心，好似咁樣十指交叉，伸直手臂用力快速按壓，每次都俾胸部完全回復。快嘅意思係每秒大約2次，而胸部需要下降大約5厘米。呢個聽起上嚟好似好多，但你確實需要努力而且有效咁樣去進行。如果你受過訓練咧，可以係按壓30次之後咧，進行2次搶救呼吸，因為咁樣做咧有助提供一啲氧氣。咁相反，如果你冇受過訓練或者唔舒服咧，可以只用手持續胸外按壓。如果有其他人同你喺一齊，當你開始感到疲倦時，請要求換人按壓，盡量唔好停落嚟，直到救護員到達或者呢個人回復正常呼吸。有時我哋可以添加另一個步驟。D 代表除顫，呢個係關於傳遞衝擊嚟重啟心跳，通常係一啲公眾場所都會揾到除顫器，稱為自動體外除顫器或者 AED。自動意味住係機器決定做咩嘢，所以你唔會出錯。佢甚至會通過一啲步驟教你點做。如果冇可以用嘅 AED，咁就唯有繼續心肺復甦法，直到救護車到達。總結一下 Doctor ABCD。D 代表危險，R 代表回應，S 代表呼救，A 代表氣道，B 代表呼吸，C 代表循環，D 代表除震。今次向大家展示咗簡單嘅急救步驟。當一個人突然倒下，冇呼吸嘅跡象同感覺唔到有脈搏，我哋就要即刻去救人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多分享呢條影片俾你身邊嘅屋企人同朋友啦。多謝大家。